咁而家咧同大家咧分享一下咧我哋理科教科書個順透教材個內容，由我哋咧幾位國師、中國師個咧個精華，係由咧宋朝國師張守銘同埋明朝個國師個咧王一鳳國師咧所記載下來。如果你想得到嗰套知識理論嘅話咧咁我哋有嗰啲 U 盤。嗰啲 U 盤嘅話咧可以全透嘅話咧把佢錄製起身。咁我哋呢有90節課，而家有90節課，有白話版，有普通話版，把佢錄製起身。錄製起身嘅話咧就供我哋免費供我哋呢各位朋友學習使用。咁所以咧嗰啲嘅視頻嘅話咧，如果有需要嘅話咧可以加入我哋公眾號，加入公眾號嘅話咧。我哋咧就可以嘅話咧，上公眾號咧發布俾大家，讓大家得到嗰啲知識內容得翻去睇。無管你有信號冇信號，有網絡冇網絡，佢都可以睇噶。所以嘅話咧，咁我哋咧個90節課視頻咧，我哋咧係免費噶。所以我哋嘅公眾號咧係源自係國學文化，源自係王澤設計，而且有白話版，有普通話版。整套內容咧係嗰啲內容，假設我哋嘅話咧沒有信號個地方嘅話咧，咁我哋加入公眾號咧都可以錄製得到，而且可以睇得到。所以講話咧嗰啲知識內容嘅話咧，那麼話呢套就係新個教材，佢都係新個，嗰啲係舊個，一共有10幾本咁多。外錄時咧睇外向噶，睇外國噶，睇外國嘅呢嗰啲瀟灑納水，那麼佢分3層，第一層咧睇外國。第二層咧睇中國內國，中國嗰啲叫做中國。第三層咧睇分金，分咗3層。咁我哋睇啲路盤咧就冇複雜啦，都睇啦。第一個咧係屬於納水嘅，納水嘅我哋使內國即係外國咧，咁我哋呢度要用天盤縫針，瀟灑納水，輪來去水。呢隻係納水嘅，嗰盤睇係納水嘅，睇外國嘅來去水。到呢盤嘅話咧，係講呢盤咧係能瀟灑嘅五行嘅，邊防法邊放敗，而係瀟灑五行什麼？呢盤咧又講有啦。第3盤呢個話咧係格龍啊，格龍嗰啲龍咧口或者冇口嗰啲人地盤正針，口即係冇口。第4盤嘅話咧係講財位噶，要發財咧就要睇呢種啦。我哋所以教科書就148頁都有啦。那麼話咧第5盤嘅話咧係講人丁嘅，人丁旺冇旺，睇呢盤。第6點嘅話咧問昌位，你讀書好唔好？因為讀書有問昌位，因為我哋經常咧都有呢個話講啦，萬般皆下品，唯有讀書高。所以講話咧問昌位亦很重要。第7層咧講劫殺，講凶殺嘅。第8層咧話咧講夫婦嘅，合唔合夫婦。那麼咁我哋咧有我哋啲主播人員咧一一同大家分享。好啦，而家咧教大家睇下我哋呢鋪面或者外國個門面點樣睇法。我哋用理科教科書路盤咧點樣睇法？我哋首先講過咧，我哋入門口咧就要睇過咧門口之外嘅風亂沙手，嗰啲係外國。外國咧睇過佢有真水或者假水。真水嘅話咧又點收法？假水點收法？我點樣去測量咧？我哋嗰啲外國咧係以屋宅嘅坐向關係冇大，只要係只外門口咧關係比較大。外門口測量方法咧，我哋首先咧呢人家啲睇屋宅時候咧，首先睇清外門口嘅立向、朝向。你喺朝向點測法咧？好似呢間我哋嘅公司，我哋公司個咧係左腰向身嘅，但係講咧外門口咧就唔係啦，外門口係坐丙向任噶。咁坐丙向任咧點數測法咧？咁我哋首先第一步咧，我哋首先嚟拍，可以拍係咁拍，可以咁拍，把指南針咧攞正南北方向。南北方向咧立嗰隻咧係丙山任向，嗰隻丙山任向，然後咧就睇佢嘅財位喺邊度，財位喺乾位，
乾位嘅話咧，南摩嗰陣就西北角啦。西北角有水來嘅話咧，我哋咧就係收嘅水咧就係財位水。財位水嘅話咧，咁我哋咧就可以把嗰啲做生意嘅哋就揾財位水，係經濟缺乏嘅度揾嘅話咧，揾財。嗰隻咧係我哋基本嘅要求。首先要發財咧。第二點嘅話咧，如果咧我哋係咁樣都冇辦法測量個，我哋再前面啲來，前面嗰啲嘅話咧攞嗰隻咧嚟坐向，呢隻又係丙山壬向，呢隻拍丙山壬。丙山壬向嘅話咧，那麼嗰隻係丙壬丙壬向，丙壬向嘅財位水又係乾科，嗰邊啦嗰邊都一樣個，兩樣都一樣。所以話有時候啲測嘅佢個水咧來水係真水加水，我哋公司咧係收嗰邊咧呢邊個街道水來咧係乾位水來，嗰邊咧佢水來咧係震卦水來，震卦水來咧我哋咧嗰隻係震卦，震卦嗰隻咧係人丁位，呢隻震卦。所丙向壬震卦，震卦係人丁位，人丁位咧佢就係發丁噶，所以嘅話咁我哋咧嗰隻門口咧丁財兩旺。有好多朋友問我，老師你公司門口係立咩向啊？收咩水啊？我哋收都係假水，係丁財兩旺嘅假水。所以講話咧，我哋嗰隻門口嘅話咧立向咧可以咁立向，兩邊咧排開來，所以呢個立向基本方法。